喺最新一集《Insights to Excellence》入邊 ，Michael Jordan 講到咗 NBA 合約入邊一條好有趣嘅條款，係而家任何球員都唔會再有嘅。佢仲提到 Anthony Edwards 同其他球員揾咗傾點樣應對包夾，仲有 Jordan 呢個品牌，同埋球員點樣嘗試去重塑佢。你對籃球嘅熱愛依然仲喺度，我喺你身上感受到係咪呢份熱愛係點樣推動你嘅職業生涯？呢份熱愛係我事業根基，我合約有熱愛籃球條款，但係而家大部分合約我可以肯定都冇呢條條款。你合約裏邊有一條條款，熱愛籃球條款，即係如果我同你喺街度揸緊車，見到路邊有人打波，我就可以落去打埋一份。就算我受過傷，我份合約依然係有保障嘅。我真係好中意打波，我絕對唔會容許任何人剝奪我打波嘅機會。相比起而家球員嘅呢種條款，咁佢可能就唔會去打。而家佢哋會同私人教練1對1訓練，你知啦，佢哋會去射100球或者1000球波。我覺得對我最有益嘅係直接去打波啦。呢個就係你做開嘅嘢。你細個就係咁打大啲。Larry Bird 用成個暑假練咗手，係咪？佢就係透過實戰去練嘅。假設而家係5月，我哋賽季已經完咗。我係一個打咗3年嘅球員，我打電話俾你 ，Michael。由而家到新賽季開始，我要點做先可以進步？你會話俾我聽邊啲嘢係最重要？首先係你嘅熱情，你知啦，係你嗰份熱情或者想進步嘅心去驅動嗰股能量。我所講嘅熱情，意思係如果我好中意食雪糕，我係指嗰種發自內心嘅喜愛，我會用盡一切辦法去揾雪糕食，或者去揾嗰種口味嘅雪糕。係咩口味？我中意牛油合桃。好，你繼續話俾你知咧。但係講翻籃球，如果我對籃球有呢種熱愛，你知啦，我一定要冇辦法令自己成為最強嘅球員。我今個暑假其實同明尼蘇達一個高層坐低傾過偈。佢提到 Anthony Edwards 係 Ant-Man。我聽講嘅賽季期間，佢話佢哋成日包夾我，佢唔知點樣去應對包夾。其實如果對方覺得要包夾你，呢個係對你最高嘅尊重。咁而家你要喺點樣破包夾，就係無扣跑動，切入低位，去到得分位置，佢包夾你之前就出手，就係呢啲簡單嘅嘢。所以當球員嘅請教我嘅時候，我就會同佢哋傾呢啲嘢。你覺得而家嘅球員仲有冇嗰種追求卓越嘅心態？當你咩都有嘅時候，就好難再保持咁渴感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一無所有，你就會不惜一切去爭取。所以我嘅心態就係做好本分，成為最強嘅球員，其他嘢自然會隨之而去。除咗嗰啲之外呢，我有其他人幫我處理。但係喺籃球場上就我哋掌控，係咪？而家就好似變咗做一種先決條件。你知啦，每個人都要有自己嘅標誌，每個人都有。咁你知點解嘅係咪？我好肯定，我係令到大家都想要標誌嘅部分原因。品牌係咪？一個品牌，Jordan 品牌。但係問題係嗰個品牌係建立喺我哋籃球場上嘅表現之上。你知啦，我唔係先搞品牌，而係先付出努力。冇錯，你知啦，我先努力，然之後品牌先會隨住我哋表現而發展。好多時而家已經唔同嘅，你哋每種運動都見到，唔止係籃球，仲有美式足球、棒球，每個人行出嚟都有個標誌同頂帽，我明白嘅。但係我喺呢度做咗任何嘢，都唔會影響到我哋籃球場上嘅表現。但係你覺得而家對球員嚟講係咪難嘅？有社交媒體同埋所有呢啲嘅，所以佢哋要喺呢啲雜音入邊突圍而出。係真嘅，我會咁。如果我係佢今日打波，我會咁樣嘅。無論點都好，我哋球技都會證明我參與咗任何嘅喺球場以外嚟。對今日嘅後生仔嚟講真係好難，而佢大部分都處理得好好。只要你明白呢樣嘢永遠都會係人哋記住你嘅原因。籃球同埋你對籃球嘅熱愛應該永遠都係純粹嘅。我哋會打呢場波，我一直都係咁講，我哋就算冇錢收都會打。我哋以前就係㗎，而家只不過係咁啱有錢收啫。咁唔同年代，你知啦，我希望大部分時間
人哋記住 Michael Jordan 係因為佢喺籃球場上嘅表現，而唔係因為佢拍過個廣告。